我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三鄉雅居樂花園。我哋平時咧都係叫佢雅居樂牌坊嘅。入邊咧就係以小洋房同埋1/4別墅為主嘅，有雅居樂醉酒嘅電梯房。呢一條路咧就係新城路接金谷大道。端午節前咧佢係水浸咗嘅。影響嚴唔嚴重呢？我哋入去睇下就知啦。問下入邊住嗰啲人，問下保安先。大哥，上去泡水有沒有進小區啊？進了。然後有多深啊？一點點水。順便去睇一間全新裝修嘅1/4，睇下入邊個環境就係咁樣嘅。佢呢度呢，就係一個中央園林。呢間別墅咧，佢喺呢條路入嚟嘅，呢條路咧就會細翻啲。呢邊咧都唔係好多車通行嘅咋，因為佢入邊就係呢一排。呢後邊係我哋嘅中央園林。咁上次我哋咧都拍咗有呢一間啦，48A 嘅。咁呢間咧就係47B。咁同樣嘅朝向都係向西北嘅。咁佢望出嚟咧都係冇咩遮擋嘅。但係呢一間嘅裝修，我同你講特別靚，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去欣賞一下。嗱，金融中心就喺嗰度，金融中心樓下咧就係以前嘅雅居樂車站，雅居樂車站即刻要搬走噶啦。然之後金融中心過去咧就係廣場，再過去咧就係大潤發同埋信昌。咁我哋喺呢個門口行過去嘅話，大概係10分鐘，唔使10分鐘。如果行得快5分鐘都 OK 嘅，就一條路過去。呢邊咧衣食住行咧都算比較方便嘅。嗱，呢一間同樣嘅面積103個平方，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對比嘅話好明顯㗎啦。咁呢一個都係做咗個台階嘅石頭3級，然之後我哋睇上去花園先。其實兩邊花園都係做咗一個搭建嘅。咁呢邊咧做咗一個擋雨棚，下邊係有茶室嘅。呢一個睇上去搭配得比較高檔啲。OK， 開下燈先。咁我哋喺大門入嚟嘅話，就係一個連貫式嘅大廳。佢廚房喺嗰個位置，然之後餐廳呢一排餐邊櫃，然之後呢邊咧就係客廳。客廳出嚟咧就係啱先我哋所睇到嘅茶室。業主同我哋講話佢嘅吊頂啊。呢個吊頂咧做咗4萬蚊，呢排餐邊櫃都用咗唔少錢啊！啲石頭嚟嘅。廚房同樣呢個廚房佢都係有採光嘅窗嚟嘅，因為兩邊咧都冇加，即係冇加乜嘅。電器嘅牌子，消毒碗櫃喺下邊。1樓同樣都係有一間房嘅。廁所乾濕分離。佢連房嗰啲空調啊，美的嚟嘅，都已經做好啦。呢個窗。衣櫃，呢個係1.5米嘅床。全屋個1.5米乘75嘅瓷磚通鋪啦。呢啲都係要啲錢嘅，因為呢個瓷磚依家係最流行，而且係最貴嘅。呢啲係石頭嚟嘅，呢個冇邊框嘅玻璃，睇上去咧就比較温馨啲咯。呢間屋感覺到佢係同生活息息相關嘅，呢啲即係比較休閒咯，搭配得。呢度係2樓嘅廁所。咁2樓都同樣有一間大啲啲嘅房。呢個床可以放1.8米嘅床墊嘅，但係佢放咗個1.5米嘅。咁呢邊嘅採光窗嘅話都係盾橋鋁，即係佢貴啲嘅，即係比較堅固。窗台石，呢衣櫃都起碼10幾20方啦。睇下先嚇，啲櫃都幾靚嘅。咁佢如果係冇擴建之前咧，佢就係3房嚟嘅。只有2樓、3樓有房，1樓冇房嘅。1樓嗰間房係以前嘅花園，
我哋睇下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房個風格又唔一樣啦，1.8米嘅床，同樣都係配咗個美的嘅空調。嗱，一樣都係做咗吊頂嘅。佢呢啲，我開下燈俾你哋感受一下。OK 嘛？呢啲睇上去就高檔啲咯。依家可以聞到啲牆漆係冇咩味嘅，佢啱裝口個零月。你喺衣櫃呢邊，呢個廁所，哇！呢個廁所仲有浴缸仔添。智能馬桶嚟嘅呢個。OK， 仲有一個陽台仔，我哋望望先。呢個陽台仔唔大，但係哇，都嘥咗啲成本嘅喎，你睇下，做晒嗰啲天棚俾你，擋晒雨，但係又有太陽曬落嚟。OK， 呢個中央園林景觀，呢個咧就唔使話樓望樓咯。咁樣嘅話就呢邊就係花園，就係咁樣。呢個佢依家嘅報價係188萬，建築面積咧係103個平方嘅，但係佢實用面積起碼去到140個方，咁可以睇得出佢呢個裝修成本嘅話應該接近成50萬嘅。咁你覺得呢間屋188萬值唔值呢個價啦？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揾阿張過嚟睇下呢個現場。